現場依家呢度邊環境真係好靚。呢度啱啱嗰陣在燈啊嘛，咁如果夜晚就比較我諗仲更加靚。買啲精品店啦，呢度精品店啊，係過嚟行下嘅大家，唔錯嘅地方。跟住到呢個北冰嘅類似嗰啲舊工廠大廈顏色嘅半店啦。咁入到店內就唔可以攝影，咁又講真唔好意思。咁由單車場我去擺單車，私家車都可以揸私家車過嚟擺停車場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比較凍。我影個 information 俾大家睇啊。咁泊車為是 P 啦，咁其實呢度總有22個地方嘅，咁行下先。